其實他們本身就給了十日我的，但是中間都有事做，所以只是放了五日假。那我想去的地方西藏去不到了，那就唯有在家裡就不斷吃東西睡覺吃東西睡覺，那就過了那五日。都有些事搞到你心都死。我不知道是否突然之間放假，通常就會是這樣。之前兩天回了廣州拍一個旅遊節目，上去的時候沒事，一落到去呢就沒了聲音，全程我就不停在說啲嘢食好好食，啲嘢食好好食，咁佢哋就話你可唔可以大聲啲？我最大聲啦咁樣，所以我而家有啲驚，大家睇節目嘅時候可能會覺得我咦呢個女仔咁奇怪嘅咁樣，但冇原因嘅，我哋揾唔到個原因。咁佢哋不停買咗好多好多藥俾我食，又冇用。咁但我一翻到香港咧就冇事啦。好似覺得自己生活太快咁，上火成上火咯，佢哋話因為熱得滯。咁dry 工作好忙啦，咁啲朋友又好錫我啦，愛情就梗係 dry 啦，咁但係我覺得都冇所謂嘅，即係我啲朋友因為而家拍緊劇，咁佢哋就話幫我留意一下，咁我就等佢哋介紹俾我。咁啊，最近有活動嘅，要等九過啊，之後會唔會打咗唔同性格嘅安全綠貓消瘦？冇啊，唔會。我嗰真係好唔小心，上次下次再小心啲。因為上次嗰條裙就唔係好黐到膠紙，咁今日好安全。我已經買過曬所有，再買個新一批嘅打底衫。唔會，我覺得女仔最緊要而家啦，靚啊、性感啊，我覺得冇乜所謂嘅。即係呢個，你當然趁你靚嘅時候著多啲呢一類嘅衫啦，係咪？唔通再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先嚟著咩？